政府喺度。唔係路睇係你哋而家冚家人哋好慳啊！人哋走唔喐啊嘛。咁啊係啊，人哋難啊嘛。唔好講人哋啊，唔拉先。人多制動呢個單人匹馬，好慳啊嘛。多人佢唔係好啊，冇咁多嘉賓嚟維護佢啦。我度夠咗人，佢就話有人代表你哋可以拉佢擺啦，係咪話佢擺？你哋都唔好黑得佢大家個禮拜都係一兩次啊，陰公。你有良心㗎，咩嗱？你有良心㗎，你係咪人㗎你？講冇話誇張，但係你係我哋交都係錢嚟㗎，稅錢都係錢嚟㗎。唔係，喂你哋打工，你哋要做嘢。我知，跟住你做呢度，做嗰度先。我哋要俾佢處理咗呢度先可以做第二。點解要處理呢度先？依家啲咁撚多人，點解唔處理埋嗰邊咧？你睇下，你哋已經係造成咁多人為咗係佢哋搞成㗎，我哋造成㗎，做咩啊？我哋咁樣啫，佢哋造成㗎，係佢哋唔公平造成我哋咁樣啫，收人錢唔拉，係啊，我擺到咪就係收人錢，係啦，先食飯嗰啲人㗎，我做嘢，擺到明就係收咗人錢，唔拉嗰邊就拉廿八一個。12點我哋揾一個阿伯。Why this happened is over? I never see such thing in overseas. Are you fully Chinese? Are you guys really old man? Come on, where's your moral? 係你哋食環署令到啲街坊咁樣啫，地鐵嗰啲擺曬你哋唔拉。冇叫 O K 啫，因為頭先話覺得冇錢就拉，因為嗰邊攞低好似擺檔，點解唔過去啫？係啊，即係你係我知啊。本來啫，車走啦，好啦，喂，一個班人啊，食環署咁多人喺度，見到啊北角都冇錢啊就拉，嗰邊咧長期都唔使拉嘅。講人啦，講人。都有人買翻版嘅 DVD 講緊選擇性執法啦，而家。見到啊北角都冇錢就即刻拉，嗰邊家產佢人跟過去追死佢啊！個名都未燒係咯，佢哋都知㗎啦，佢咪實冇錢咁多黑鳩人，佢哋揾個出係佢哋令我哋啲街坊咁無情啫。咁就環境咧，你聽我講，你咧俾差人咧同食環署嘅職員同呢阿伯咧，你個大家戴帽啊定多問題？唔係啊，唔係呢又唔係得咁講，唔係佢唔想車嘅問題，喂人哋我而家嗰個車位係10個大佬，跟住10幾個食環過嚟拉個手，咁樣發機。咁我哋都要慢慢去了解。喂，你咩差慢慢處理。慢慢了解，你唔係幾多邊有黑社會咯？後生嘅，嗰邊有黑社會咯，一係收咗嚟先，是但兩樣㗎啦，咁啊。我哋食環署了解先啱啱先，睇下咩情況。我哋都唔係第一次出嚟做啦，佢哋做啲乜嘢咁啊嘛。我唔想講到咁撚白啫，就啦。擺到明焗住人哋嚟拉嘅，嗰邊你擺曬到佢拉人。你可以，我冇反對，你依家就係我冇買過。見到人有錢冇錢嚟拉人哋啫。Hey, can you just call me media? Because I'm using my phone. You can scan your Apple Daily and just call it. 唔係，一定要 call 全部嘅，我用緊電話影嘅。點解唔拉先？點解就投訴？唔使你打電話㗎，見到差人可以投訴㗎。係咁樣嘅，即係咪一個人？我話東方就有啊。係啊，蘋果、東方嗰啲咧，一定要攞報紙嘅。我影緊嚟咁，冇第二個電話攞。我頭先仲行出馬路啊！食環署收人錢，點解唔過去拉？阿伯冇錢俾就拉。阿伯冇人陪，我而家唔識上嗰個。呢邊有炒，嗰邊有炒。介翻少少你講台嘅。我或者拍埋去。家姐，啲人群係呢啲人搞到咁樣㗎。你叫呢啲人
搞掂啲人群啦！我勞氣唔係拉我啊！我冇飲講過啊！投訴嗰時啊，趕住人哋跳樓啦，一個禮拜收幾張，邊有2000物啦？講真，講咗咁耐嗰邊啦，喂，一句聲都冇出過啦，咩事？點解唔過去嗰邊拉？淨係話要拉嘅交通啲走晒啦，而家有人供晒水啦，打晒個電話過叫人哋走啦，頭先睇佢猛咁打電話，擺到明係收人錢㗎啦。唔使講咩地鐵站擺晒到佢唔拉。啊！呢度一起佢就打電話叫人哋走啊！攞嚟買啊！犀利佢啊！咁咪記者嚟先咯。冇啊！呢次真係可能真係啊，真係犯眾憎啊！佢哋真係㗎。大佬啊！咁都係得埋記者嚟先咯。今日又上街啊！上次阿伯想攞翻個仲衰，想拱跌阿伯咁滯。話喂，你觸動證物，乜撚嘢證物啊？大家叫射咩人啊？觸動證物。你從自己真心話買翻嚟㗎。自己親手買咗翻嚟啊！你車仔。咩？你攞翻些少都話唔得，仲爭啲拱跌埋人阿伯。買無奈啊嘛，點撚樣啫？你好撚無奈啊！無奈就唔好嚟啦，早。小本生意有幾多出？你啲頭髮白埋啦就嚟，好似阿伯咁樣啦。你唔係有碗飯食，乞米啦。人哋70幾，人哋70幾歲人中國人攞養幾個仔啦，個仔又驚壞人都唔肯食。好啦，曾蔭權特首領導之下嘅團隊啦，又要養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警員，9個食環署職員。OK。記者嚟緊啦！好走啊！報會唱住啊！記者嚟咗啦！攞嚟啊！嗱，影埋呢號碼1個、2個食屎狗。你見到人哋個兜冇錢就拉人哋，嗰邊擺晒到就拉人哋，唔係收咗人哋錢。有差人跟尾啦，點解唔過去拉啫？驚俾人打。幾人個個有相代嘅，離曬譜啊！我就唔信小巴我得過你哋啊！都話後生嗰啲唔拉喎，有差人跟你都唔拉。我伸手做嘢啫，唔使咁啊！你啊，有槍㗎嘛？你哋睇晒咩槍？驚俾人打啊！唔敢拉啊！有差人跟你都唔夠膽拉啊！咪就因為佢有錢買咯。我架車我拋頭開。係咯。阿80蚊西未做到冇錢買，咪要拉咯。我去講，都冇手照冇食啊！嗰個嘅仲係當緊未做生意就係拉人嚟咯。人啱啱做過啫嚇。或者可能嗰啲仔都瓜晒，冇仔都養啊，唔係啊。好離譜啊！呢個市政好離譜喎。咁啊，可以就派條啲啦，瓜晒啦，瓜剩佢啊。若有8、9，佢撞到人，你邊個？